生爛腳嗰啲啊，呢啲位置啊，呢啲咁㗎，拗到甩晒皮個，嗱，呢啲咁嘅甩晒皮嘅，呢啲咁嘅樣㗎，嗰啲啊腳趾嗰度啊，拗到出晒水，有腳味嘅腳氣嗰啲，佢都可以搽。你又坐榕樹頭，唔似喎，你又坐榕樹頭，隻你都話坐榕樹頭。你哋坐榕樹頭呢，坐榕樹頭嗰班人呢，你就要集中啊！大家一齊上茶樓先係㗎。曾成佬都坐榕樹頭啊！你以為啊？知冇知啊？我準備落播㗎啦！你哋有需要呢就拍，知唔知？係啊！你都收咗5嚿水，我嗰個5蚊雞都冇啊！我曾成佬啊，你以為啊？都話11點，晚黑11點先話，爸爸節日快樂喎咁樣。你以為啊？嗱，你哋自己瀏覽下，新痕新樣嗰啲啊，你冇拖啊，拖嘅時間越長呢就越痕。你7個39蚊拍咗返去，佢有得俾你試㗎嘛，佢有試用裝㗎嘛，知唔知啊？啊，佢有試用裝㗎。你啱使你就留低55分我落播，係嘛？係咪姐？多謝晒啊！啱使你就留低，你冇啱使你俾翻我就係㗎咯，冇緊要嘅嚇。啊，佢有得俾你試嘅咧，冇咁笨賊，你就大大方方拍翻去查，係嘛？冇理得佢3721，你收到你用個手機，收到嗰陣時用個手機啊，啲啲，你就知道係真同假㗎咯。知冇知啊？啊，收到嗰陣時，你一睇你就知道㗎啦，啲啲咁你就知㗎咯。阿成欣，你嘔飽啦係咪？係啊，越落越大雨啦！呢啲咁嘅天氣啊，煩死人啊！真係頭痛啊！冇辦法啊！嗱，你哋自己瀏覽下嚇。如果我落咗播，你想買嘅你就去櫥窗嗰度㗎啦，知冇知？我落播㗎啦。你哋如果有咩唔明㗎，就要出聲喎，知唔知？啊！我準備落播㗎啦。落雨天唔使做工，唉！落雨天食飯都食唔落啊！呢個係溫和㗎，一剪梅，溫和㗎，冇刺激過。啊，溫和㗎，呢個你放心，佢係好溫和㗎，細蚊仔都可以搽㗎。腳痕腳癢，邊度癢㗎你都可以攞嚟搽，由頭到腳都可以搽，好溫和㗎，嗰啲植物嚟㗎。你話植物溫唔溫和啊？佢又冇臭味，好大雨，知嘛？嗱，呢隻牛皮癬、蕁麻咩疹啊，蕁麻疹啊。皮癢啊、皮炎啊、嗰啲閃啊、瘡啊、爛腳啊，佢都可以搽。嗱，植物就係咁㗎，溫和。我相信你哋搽咗會嚟同我報喜。啊，呢個嘢我相信你搽咗，你會同我報喜。啊，林影華嗰個林影華呢，佢揾咗我好多日㗎啦。佢前2日又返嚟買啊嘛。佢返嚟拍啊嘛，佢係返去拍嚟搽爛腳。佢第一次係幫我買咗一針，跟住呢，佢俾佢朋友搽咗，幫佢朋友拍咗搽爛腳嘅，知嘛？你呢度琴日落好大個雨，增城都水浸啦。你以為啊？我哋羅定嗰邊都水浸啦。係啊，溫和係咪啊？即係好似我咁㗎，我好溫柔噶。係啊，我係好溫柔噶我。你以為啊？一樣啊！我如果今朝早出去，而家落曬雨，我呢度好大雨，我而家係喺屋檐底下，知冇知啊？呢度係工廠嚟㗎。嗱，一姊妹，你睇下你啱唔啱？啊，佢可以免費試用嚇，有呢啲咁嘅情況咧就免費試用，知冇知啊？爛腳
瘡瘡皮咩炎過，蕁麻咩疹過，嗰啲咩疹過，你都可以搽。背上一啲咁嘅一擔擔嘅背上嘅過咩敏嗰啲啊，咁樣拗嘅你都可以搽。我呢度你睇下，越落越大雨。